各位媽咪你好，我係李卓琳 Jenny， 好歡迎你哋今日咧嚟睇呢條片。咁我今日想介紹兩樣 Baby Garden 嘅產品。第一個咧就係我 BB 仔嘅沖涼液，個沖涼 gel 嚟嘅，其實係。另外一個咧非常之正咧，我想介紹有一個天然舉藥沐浴球喎，咁佢係一個 pop 嚟㗎。咁呢兩個有咩好處咧？咁我慢慢講俾你聽有咩好處。咁先講翻呢個 BB 沖涼 gel 先啦。咁佢裏邊咧有幾個重要嘅成分喺度嘅喎。第一個成分咧就係薰衣草啦，第二個成分咧就係一個橙花啦，第三個咧就係個蘆薈，同埋最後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一個銀耳嘅萃取喺度嘅喎。咁先講薰衣草啦，薰衣草換句話講，其實好多人都會知有個舒緩嘅感覺啦。另外咧就係橙花愛做咩咧？其實係有一個提升咗喜悅俾翻小朋友嘅。咁呢兩個成分咧係好溫和、好舒服，你會好中意個味道嘅喎。另外咧，我頭先咪講過嘅，有蘆薈，蘆薈係保濕啦，亦都有個叫銀耳萃取喎。咩叫銀耳萃取咧？其實我哋平時咪食好多嗰啲雪耳嘅，雪耳咪好多膠膠地、好多絲狀嘅嘢嘅。其實咧佢係水溶性嘅，亦都可以幫助小朋友咧嗰個皮膚咧可以有得水啲，亦都可以有多啲彈性，亦都補多啲濕嘅喎。咁呢個產品咧其實非常之適合所有小朋友用，包括咧成年人或者準媽咪都啱用嘅喎。咁小朋友我要講一講先，包括啲咩咧？譬如佢有濕疹啦，或者佢有過敏性嘅皮膚啦，或者佢自己本身咧係有殘留症都可以選用嘅。咁嗱，我示範少少俾你睇啦，因為咧你哋未試過，可能唔會揀呢樣嘢產品啦。但我俾你睇完之後，你會喜歡呢個產品嘅喎。嗱，首先咧我就噴喺我隻手度，一個噴咧其實已經有咁多㗎啦。咁咧我冇加水之前咧，就係一個 gel form 嘅，咁你越捽佢咧，佢又唔會起泡，因為我哋冇起泡劑喺度啦，所以好溫和嘅對小朋友。咁嗱，你捽下之後，你咪見到好似有啲絲嘅，啲咩嚟㗎？頭先我都講過啦，佢係啲銀耳保濕液啦，同埋有一個蘆薈喺度嘅喎。咁變咗咧，其實個味道咧都非常之溫和嘅。咁嗱，我而家呢隻手做咗啦，咁然後咧我沖水，其實佢就唔係好起泡嘅啫。OK， 咁變咗係好溫和，亦都唔會令到小朋友嘅皮膚好傷嘅。咁嗱，我而家咧我就去沖個水先。咁沖完水之後咧，我俾你睇下我隻手啊，好軟熟嘅，亦都係咧，你可以比較下我另外一隻冇用嘅手嚟睇一睇喎。你睇下嗰個水潤性係好滑淨。呢個咧就比較粗瑕少少，因為我頭先冇用到嚟清潔，咁可以有比較嘅，可能未必睇得好清楚，不過咧你可以真係試下，呢個感覺非常之好嘅。咁好啦，另外一個咧，頭先我講過啦，就一個天然沐浴球。OK， 佢係舉藥做嘅。如果你哋想知道佢點樣做嘅話咧，你可以上翻我 blog 嗰度睇翻，因為我哋影到上個工廠嗰度咧點樣一步一步做出嚟嘅喎。咁佢係一個舉藥粉煮出嚟嘅，所以換句話講，佢係非常之天然，亦都係一個植物嚟嘅。咁變咗咧好環保啦，亦都係好老實講唔會有任何一啲叫塑化劑嘅嘢合成出嚟嘅，對小朋友嘅肌膚或者我哋自己本身女士嘅肌膚都好有保障嘅喎。咁我講下呢個有咩好處先，呢個我係一個非常中意嘅東西嚟嘅。咁嗱，佢係一個天然舉藥球啦，佢亦都有一啲係好深層清潔保濕嘅作用，咁亦都係咧可以用翻喺一啲唔起泡嘅東西嗰度，例如頭先我哋嘅 cleansing gel 咧，即係我個沐浴 gel 咧啫喱咧，佢係唔起泡嘅。咁但係小朋友有陣時你都想同佢玩啊，想有一啲起泡嘅感覺嘅，咁我就示範俾你睇點樣做一個起泡嘅感覺啦。咁嗱，先我哋將嗰個舉藥球拆開咗個包裝先啦。拆開咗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係咁嘅，白色有一條線嘅。咁佢係真空包裝嘅。咁你記住，就算真空包裝都需要清潔嘅。咁先過一過水先。咁咧用普通過水咧，撳幾撳就 OK 㗎啦。咁撳幾撳之後咧，你就然後咧撳翻啲水出嚟。撳完啲水出嚟之後咧，咁個波就準備好可以同小朋友沖涼，或者你愛嚟洗面都可以嘅喎。
咁會點咧？我加個 pump 落嚟啦，加個 baby gel 個 pump 落嚟，一個 pump 都夠㗎啦。咁幫佢捽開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咁樣捏佢，你見到啊，佢就起泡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個 pot 有咩特別咧？第一個 pot 嗰個窿咧越細嘅話，個起嘅泡咧就越豐富嘅。你見唔見到？佢係一個天然起泡劑嚟嘅。見唔見到？嗱，越起越多喎。咁其實我哋個漿係冇泡嘅喎，應該係。咁但係做完個泡之後咧，你可以擺個手度，同我小朋友沖涼啦，然後再用個 pot 去捽下佢嘅，細力就 OK 㗎啦，打圈。咁咧，你會聞到一陣好正嘅薰衣草同橙花嘅味道嘅喎。好啦，沖完之後，咁你見到小朋友玩得咁上緊都好開心啦，咁你就可以沖水㗎啦。咁沖完水之後，頭先個感覺都係一樣啦，會係好滑啦，好舒服啦。咁咧最重要，我想同你講啲咩咧？就係點樣清潔翻個球嗰個波個 pot。咁咧清潔個 pot 咧最重要就係沖水啦，亦都係咧將剩翻嘅泡啊或者啲 gel 裏邊咧就擠壓翻出嚟嘅喎。咁擠壓完之後咧，最緊要咧就係晾翻乾佢，喺一啲咧通風嘅地方就得㗎啦。咁我呢度有一個通風位啦，咁我就掛翻喺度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記住有幾件緊要嘅事，呢個波要講清楚先。第一樣嘢咧就係，如果你見到佢開始用咗2-3個月之後咧，有少少披口嘅話咧，咁唔使擔心，係正常嘅，因為每一個產品咧佢都會有爛啦、壞嘅一日嘅。咁佢披口嗰陣時候，只要唔戒手、唔戒面、戒皮膚嘅咧，你可以繼續用。但係如果佢有少少即係感覺上係有少少係刮手刮面嘅咧，刮皮膚咧，就唔好用啦，抌咗佢啦。另外一樣嘢好緊要就係呢個 pot 咧，如果你處理得佢唔好，或者佢係真係好不幸地就發咗毛咧，千祈唔好用，要抌咗佢啦，因為佢已經毛菌已經發咗毛嘅話咧，其實佢有啲菌喺裏邊，咁你再清潔翻個皮膚咧，其實就唔係咁好咯。咁你最重要咧就每一次用完之後咧，擺翻喺個通風位置嗰度，佢會吹翻開佢半濕都冇問題嘅，但每一次用之前咧都要用水過一過去先至再清潔你嘅皮膚，咁你就會發覺佢好正㗎啦。咁呢個咧除咗小朋友用得之外咧，我哋嘅皮膚都用得㗎喎，因為我譬如平時咧我會有少化妝啦，咁我落妝咧落得比較透徹啲嘅，因為我除咗落妝卸妝之外咧，亦都會愛嚟做一個深層清潔嘅。咁仲有一樣嘢好緊要話俾你聽點樣儲存，因為有陣時候我哋都會出 trip 啊，或者出去外地做嘢或者去玩啦。咁你呢個 pot 你又唔想帶埋去，咁點處理咧？咁你記住喎，就係將呢個 pot 擺翻入一個膠袋裏邊 ，OK， 密封翻佢。好似而家咁樣，你揾個保鮮紙都冇問題嘅。咁你密封翻去之後咧，就擺喺個雪櫃最下邊嗰一格嗰度 ，OK， 就擺喺雪櫃下邊嗰格幾緊，咁就擺翻雪翻佢咧，佢就唔會話冰咗，唔係雪格喎，最主要就係擺翻下邊雪翻佢咧，到你翻嚟嗰陣時候需要用嗰陣時候咧，你就清潔翻佢，再好似頭先咁樣個用法就 OK 㗎啦。緊記，一定要好好處理佢，你錫佢，佢亦都會錫你。咁呢個 Baby Gaga 系列咧，非常之好玩，你會非常之中意，呢個暑假不妨試一試啊。OK，拜拜。